而家開始啊！到目前為止咧，黨中央對於台灣嘅正確嘅指向咧，首先就其實都係和平統一嘅，和平統一為主，但係成日都話唔排除用武力嘅，呢個一定要補充呢一句上去嘅。咁啊底線咧就係反獨，唔係毒品個毒啊，即係台灣獨立嗰個獨。咁咧亦都堅決反制外部嘅勢力干涉，咗兩樣嘢所以成日外部干涉又係一個好主力要針對嘅反對台獨好似最近鄭麗文啦，走去法鼓山法鼓山嗰度佢掹住嗰條即係同個撞鐘嗰條繩接連住咧，佢揸住就攞嚟祈福，點知有啲突然其來嘅情況震動到幾乎佢自己都要跌低咁滯。咁台獨咪一窩蜂出嚟咧，話你個鄭麗文你自己咩啦，又做到好神靈都對你不滿啦，你都遲早玩完㗎啦！你咁樣情況，你唔理會我哋百姓嘅生命啊，唔理會我哋台灣嘅情況啊，咁之即係抨擊到鄭麗文咧，就體無完膚。咁所以咧嚟講，就係呢啲情況係會唔會出現嘅？咁中央辦事嘅本意咧，其實要足夠嘅實力嘅啫，就捍衛和平，同埋讓台獨同埋外部干涉嘅力量咧，係讓佢哋唔敢輕舉妄動其實中央都唔想話擦槍走火即係打無必要打嘅仗最好咧能夠就和平統一啦，始終都係咁首先咧就為和平統一創造條件嘅，咁必不得已嘅時候先使用呢個武力嘅啫。咁我哋其實可以放心唔係話啲年輕將領上咗去咧，佢哋就無權擦掌如果補翻嗰啲將領嘅高層嘅空缺咧，佢哋就可以隨時可以發動戰爭，唔係嘅。佢哋打唔打或者戰爭開唔開炮或者開唔開火咧，都離唔開黨嘅指揮嘅咁呢個定律嚟嘅，呢個係已經落咗成為制度嘅。即使咧對於台灣咧開始而家睇嗰個趨勢係會強硬啲強硬得嚟咧甚至使用武力嗰個機會率都會升高統一亦都會加速。但係軍隊邊個時候出擊咧，都係要聽命於黨嘅指揮呢個係中國人民軍隊根本嘅原則，同埋我哋大家都要清楚咗認識呢一點唔好俾人哋誤導或者去擺布。咁綜合上述嘅陳述咧、評論同埋分析咧，我哋就對於今次軍方嘅大變動咧，就可以判斷為非常符合邏輯嘅，其實甚至係切合當下嘅政治同埋軍事嘅訴求添即係為咗呢個目標要反對台獨、反對外國干涉，定下呢個目標咧，係有今次咁嘅舉措，有咁嘅行動。咁好多資深嘅觀察家啦，包括台灣呢啲譬如偏統派啦，好似邱毅呢一類啦，亦都有類似咁嘅體會嘅。佢哋嘅判斷咧就越嚟越反而顯得合理添，亦都唔係誇大嘅，唔係好似第二啲相反嘅報導話就嚟習近平要倒台啦，或者嗰個軍委會就散晒啦，中國軍隊又支離破碎啦，唔係咁嘅。咁亦都唔係咩造謠嘅抹黑就係反對嗰方面嘅造謠抹黑啦，但係自己呢一方面，譬如好似邱毅或者偏統派同埋呢個中央嘅新華社或者中央嘅報導咧，都唔會抹黑邊一方面嘅。咁第一我哋要分析啦，
有好幾點嘅睇法咧，係點解會有呢次咁大嘅變動，人事嘅變動，係除咗人性同埋常理上咧係完全成立嘅。亦都可以算係情有可原嘅。第一就係呢啲咁嘅將領啦，打過仗同埋見過大場面嘅，唔係佢上唔到呢個位嘅。咁但係好可惜咧，佢見過咁大量嘅死傷啊、流血啊呢啲咁嘅老將咧，佢反為喺戰場上咧係認識戰爭嘅殘酷，佢哋係好深入咁認識戰爭嘅殘酷，係即係揮之不去嘅。咁包括佢哋領受過生死存亡啊、衝鋒陷陣中，佢哋要當指揮嗰種壓力啊，佢自己都性命不保嘅，在現場嚟講。咁佢哋咧通常咧都會對呢個啟動戰爭咧就會更加審慎，同埋知道戰爭咧要付出極大嘅代價嚇。咁今次一個個呢啲咁嘅將領將佢推落嚟。或者話佢哋貪腐或者其他啲係咪藉口咧？咁就唔知啦。總之有個即係根據規例啊，或者個夠年齡啊，或者佢各方面或者違反咗軍委會嗰個主席負責制之類呢啲咁嘅理由咧，去推佢落嚟咧，都係背後有啲咁嘅情況咧，就係佢哋咧就係唔係咁輕易去贊成去發動戰爭啊！咁第二點咧就係高層老將咧，大多數係追求咩啊？譬如我自己都經歷過，做公務員做到就嚟退休，我想點啊？即係無風無浪又到公安啊，無風無浪咧，又可以即係善終啊、保晚節啊咁樣，即係支持咗佢啦嚇。咁啊係十分唔想咩晚節不保啊，同埋咧就俗語所講嘅衰心理嚇。咁所以臨近退休嘅時候咧，普遍嘅心態咧都係想穩住個局面嚇。其實佢哋可能不自覺地咁流露咗呢一個咁嘅意向出嚟咧，就係正係違反咗而家中央軍委嘅上層，即係中央政治局嘅一切嘅部署，係想點樣和平好，有些少加上武力好，要想盡快響2026或者2027年收翻台灣呢一個咁嘅方向，係有啲抵觸嘅嚇。咁啊唔願意即係冇。佢哋唔係好願意冇呢個顛覆性嘅風險啊！即係覺得一發動話台海嘅戰爭咧就好顛覆性嘅。佢話其實呢啲係人之常情啊。第三點咧就係新一代嘅年輕嘅將領咧又唔同晒喎。佢哋係處響即係想上升嘅期啊！即係當我年30零40歲嘅公務員嘅時候，哇！我哋搏晒命去建功立業嘅，想做一啲嘢出嚟，有成績俾老細睇嘅，有咁嘅心態喎。即係我哋唔怕艱苦，唔怕或者有啲咩顛覆性嘅情況出現嘅喎。我哋做得即係好落力嗰種嚇，除非有啲另外一類咧唔想升級，或者佢都唔願意去搏殺嗰啲，另外都有嘅。咁啊〜咁呢啲咁嘅年青將領咧係比較追求實績啊，面對台獨，佢係同埋外部嘅干涉咧，佢哋態度比較強硬嘅嚇，同埋更加堅決，同埋唔怕開戰啊！佢哋反而開戰佢先有機會立功啊！佢哋覺得嚇，唔同嗰啲老將，唔好開戰啦！我都打咗咁多10年仗，我而家最好即係明哲保身啊！咁啊，即係唔係咁諗嘅。咁啊，佢哋反而呢啲少壯嘅將領咧，就即係勇於亮劍啊！咁啊，當然啦，即係喺任何場合，我哋都需要咧，即係嚴謹咁處理我哋嘅用詞啦。如果唔能夠話官方呢一次咧，就係刻意換晒嗰啲老將，就換啲年青即係少壯派上嚟打仗，咁樣中央又唔會咁樣講嘅嚇。咁啊，呢個即係補充一些少，中央點解唔係好似我哋咁即係講得咁白咧咁？第四點咁啊，
軍隊響不斷嘅改革當中咧，就其實已經有頭先我講過年齡啊、任期啊、任職時嘅各種規定啊，佢犯咗咩規定啊，兼且係依法可以從嚴去治理佢哋啊，即係更加嚴厲啊！我覺得如果我哋做咩崗位、公司某個職位或者政府某一個崗位，只要上面從嚴啊，我哋隨時都會被拉落馬嘅。因為原來政府公務員都有一個守則咧，我哋隨時我都做唔到退休。佢話你違反咗公眾嘅利益啊，咁你呢個公務員個崗位都即刻冇咗嘅。我哋英文叫做against the interest of the public， 即係話你譬如你出去發表講話咧，講一句説話咧，係令到政府尷尬，令到公眾嘅利益受損，你可以即刻聽日叫你執包袱嘅公務員事務局。但係佢做得嚴唔嚴啫嘛？如果佢做得嚴嘅時候，而家你嗰啲將領隨時好多規則都會違反啦，啊！咁以前為咗收些少禮物啦，都唔追究你啊！而家就立案調查，喂，你點樣嚟啊？你啲錢喺邊度嚟啊？查埋你啲戶口啊，查埋你海外資產啊，處啲身啊去查究你啦，啊！咁所以咧就有呢啲情況咧，我哋要體會下。第5點就係忠誠廉潔可靠之外咧，仲要咧就係要確保呢一個軍委會裏面嘅隊伍咧，係每一個成員都係有能夠指揮下啲嘅軍隊去打仗，同埋指揮佢哋去打勝仗，啊，有呢個實戰嘅導向去先至提拔嗰啲同埋提拔嗰啲善戰嘅軍人，唔係好似頭先有位阿哥講嘅下低好多跟隨呢啲將領一樣咁樣上台戰啊、怕戰啊，嗰啲將領、中將、好少將都有啲怕事。啱晒我老細，我唔想打我都跟埋隊，我又可以買即係買佢歡心。咁嗰啲咪又俾軍委會上層嘅主席嗰個權柄拖埋落馬先啦，唔好俾佢哋形成一個勢力啊，一個集團啊。咁變咗就個方向咧，就係去淘汰嗰啲庸者怠者，我哋又講唔合格嘅、作戰消極嘅，同埋臨陣畏縮嘅、違抗命令嘅、訓練敷衍譬如解放軍而家成日都訓練圍台演練，發覺你邊啲將領去帶隊嘅時候好敷衍，咁有記錄在案，睇下幾時喐你。你咁敷衍點樣出嚟實戰？點樣出去出擊啊？咁樣嗱，咁我哋第6點先正式講呢個中央軍委主席負責制呢個來龍去脈啊！呢個其實已經寫咗落去憲法嗰度㗎啦，所以你話合唔合法好緊要㗎。你有呢樣嘢揸住，俾中央揸住話你對於中央軍委負責唔合格，即係話中央軍委想嘅意向咁樣，你就有相反嘅意向，咁已經係違反咗憲法㗎咯，違反咗黨章喎，咁指明黨對於軍隊係有絕對嗰個領導權喎，呢個咁嘅中央軍委主席負責制。之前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制啊？呢個制唔係你制我唔制喎，要個個都要制嘅喎，咁樣即係我咁樣覺得，即係中央軍委負責制咧，佢入邊有3個人，有主席有副主席。如果佢要單一個人話事嘅話，直情中央軍委一個人就得啦，主席得啦，下邊根本唔需要。嗱，我會繼續講落去。最初中央軍委嗰個負責制就同今時今日只係黨委總書記咧就做嘅，但係當初嗰陣時嗰個負責制嗰個有一個小組嘅。係3個人嘅，最初係周恩來、黃家祥同埋毛澤東嘅，後嚟咧最多增加到幾多人啊？26人啊！睇下我有冇講錯，係軍委會增加到一個小組係最多增加到6個人，但係個軍委會最高紀錄嘅時候增加到26人，而家得翻7個人啦，最近即係習主席領導之下。唔係人多就好嘢㗎，咁當時就係有需要，所以嗰個小組嗰陣時咧係有最早期嗰個軍委會主席咧係有個主席團啊，你所講啱嘅，
佢唔一定係咁硬性，但係而家已經規定咗、落實咗係入咗憲法同埋呢個規章，係黨嘅總書記就必然係軍委會嘅主席。佢但係都有權增加人選嘅，但係咁耐都唔增加，就因為要集中就由呢個黨委書記響中央政治局討論好多嗰啲軍事嘅戰略啊、策略啊、部署啊，咁能先至通過呢個黨委書記去軍委會，佢當為主席去下命令落去執行嘅嚇。咁即係唔會話即係咁烏哩單刀㗎。咁我繼續講落去啦。咁全國嘅武裝力量咧係要絕對忠誠絕對可靠，同埋絕對聽從，絕對負責於軍委會主席嘅。咁佢嘅核心制度咧就係兵權歸一，同埋軍令歸一。所以你又唔需要擔心習近平會自己話晒事嘅，佢自己都唔會咁蠢，即係話晒事。唔係佢發開我，琴日阿彭麗媛叫我咁，我聽日就走去軍委會就跟翻老婆嗰支笛咁啊！我要下令啊，要咁樣唔得嘅，唔係咁兒戲嘅嘢嘅。佢做到呢個黨委總書記，佢都要去到中央政治局一路好詳細，有好多組嘅人幫佢哋手去策劃啊、收料啊、研究啊、部署啊。搞出咗一啲即係策略點樣天衣無縫，或者咁有把握，佢先至通過習主席去嗰度軍委宣佈你哋要咁做。但係如果佢宣佈咗或者去醖釀咗你哋嗰啲軍委咧，都係個個都想明哲保身，個個都想即係縮下，咁佢又要採取行動㗎啦。咁唔係點樣個兵權點樣歸一，點樣去軍令可以歸一嗱？有一篇文章咧，又咁樣寫嘅。個軍委主席負責制咧，革命戰爭血同埋火嘅考驗中，不斷咁總結出嚟嘅全黨嘅智慧結晶嚟嘅。佢話例如咧，井岡山，我頭先講過啦，革命基地嘅第5次反圍剿失敗就係點解？就當時嗰個博古就將嗰個自己拿住嗰個指揮權，當初就好似即係。見你咁勇走出嚟舉晒手臂俾你啦，咁指揮點樣將個軍權就俾咗去國際共產國際，同埋俾埋嗰個軍事顧問李德。但係呢兩隊人咧，完全都係錯誤指揮咁後嚟咧，嗰個反圍剿咪失敗咯，搞到阿鄭生今時今日有個咁大嘅軍隊25000里長征，就係嗰次反圍剿第5次失敗搞到又要去咗唔知瑞金嗰度係嘛？你又比較應該第日出嚟。嗰陣時個共產黨係分開兩派嘛，一個國際派咧就蘇聯控制啊嘛，有顧問控制啊嘛，所以唔得啦。另一派先至到中央即係毛主席嗰班革命派啊嘛，即係紅軍嗰班啊嘛。例如果交俾國際共產唔係㗎，佢唔係響你嘅即係角度嚟睇嘢㗎。原來佢有啲嘢咧係佢哋要自把自為做出嚟咧，係你哋反而唔能夠達到你哋去反圍剿啊，或者突破你自己嗰個軍事力量做唔到，兼夾失敗，搞到幾乎全軍都受到好大嘅損失，然後心尾先至由毛主席收翻呢一個局面，帶領呢個25000里長征都幾慘。